我補咗差唔多半年，學考 Predict 2，但係最後考到5。我叫 Cherry， 嚟自迦密中學，學考 Predict 2，但係最後考到5。我補咗我諗差唔多半年，保底同常規一齊上。MC 最幫到我，因為其實 long credit 都好多，但係我自己最冇信心嘅地方係 MC， 因為永遠都做唔晒，然後永遠都做到一半就棘住。但係補咗之後，其實就發覺好多方法同技巧係可以盡量執到分嘅。幫到，因為即係我平時自己都唔中意做數啦，同埋好多以前其實基本嘅嘢我自己之前喺學校上堂瞓覺就唔識啦。咁但係呢個計劃就真係幫我打返好個底嘅。我係真心覺得大家可以嚟補啦，因為一嚟呢度上堂嘅氣氛係好好。如果你驚悶嘅話，JJ 啲笑話係一定令到你唔會眼瞓嘅。咁同埋啲技巧係真係有用啦，課金嗰啲配套咧都係有用嘅，例如一啲練習嗰啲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進步又無從入手嘅話，我覺得呢度係一個適合大家嘅好地方。多謝你哋。